呢個姜葱係豉油雞成敗關鍵，佢呢個睇上去姜唔算太多，又唔係喎，OK 喎，同埋都幾鹹個姜葱。咁大兜湯啊，5個人都飲唔晒啊！係要食夾飯嘅。哦，仲有個大魚頭添。不過咧，假如天橋底啊美食多，我118，5 98都係火鍋，同埋仲有好多人排隊喎，都係咯，幾多人排隊？呢度仲有飲茶喎，下次嚟試下。又嚟到中午午餐時間，一個令人興奮嘅時候。因為今日中午咧就打算喺對面呢度揾一間食嘅。魚蛋粉咧，前邊嗰間唔知仲有冇開嘅。通常咧年尾都好擔心呢件事情，就係突然間啲鋪頭係會唔見咗嘅。我真係唔係劇情嚟嘅喎，我原先諗住食呢間嘅。你睇下，關咗門喎，拉晒電線咁喎，咁即係冇咗啦。其實幾好食嘅，不過隔離仲有腸粉啦，腸粉我不是太喜歡，中午唔食腸粉。哎呀，咁啊實在都係比較遺憾啦。揀間人少少就算啦。卒之咧都係入咗嚟茶餐廳咯。食燒味飯，呢個時間還好，人唔算太多。我嘅午餐就到咗啦。首先咧呢個雙拼雞飯，收緊43蚊，豉油雞。白切雞咧好貼心，擺咗姜葱喺白切雞上邊，咁仲有2條油菜啦，下邊仲有啲鹹粒添，同埋一啲花生。咁另外咧飲品係呢個，飲品係呢個叫大紅袍檸檬茶，收緊19蚊，哇都唔平嘅。咁雞係呢個部位嘅，應該上裝吧。跟住白切雞係，都幾靚喎。另外啲飯都幾靚，不過稍嫌咧汁好似少咗啲，都係冇咁多汁啊。飯試過當然好味啊，試下嚿雞。雞試過啦，作為一個茶餐廳嘅出品咧，水平非常之高。不過咧，如果唔係老廣州咧，未必接受得到。咬起身嘅時候咧，如果唔係食咗幾廿年雞咧，你係會覺得佢唔熟㗎嚇。接落嚟到呢度咧，佢唔係嗰肉肥雞嚟嘅，咁啊少量肥膏肯定有嘅。個汁處理得好，呢個玫瑰露酒唔會太濃，唔錯。我中意豉油雞多過白切雞，呢個姜葱係豉油雞成敗關鍵，佢呢個睇上去姜唔算太多，又唔係喎，OK 喎。同埋都幾鹹個姜葱，一切都好合理，但係呢個奇怪啲，而且佢啲花生仲紅衣花生添。一條油菜咧，如果做得唔好，係會可能毀咗整個飯嘅。暫時睇上去幾好，我認為如果佢做得好隨便，我哋會叫乸西嘅話咧，咁啲汁咧水啊係咁出水嘅。冇差，同埋條油菜好油光明明，條油菜可以唔錯。咁最後飲埋呢個咧，哇！嗰個上邊穿晒領咁啊，所以咧比較貴嘅有呢個好處啊。嗰啲係唔穿領嘅，殘地夠。不過小遺憾就係用好奄尖去挑得咧，就係嗰啲檸檬核都仲喺下邊嘅，咁啊，個唔好咁挑剔啊嚇，冇核就話冇核，繼續食飯啦。同埋咧，客人越嚟越多咯喎，咁梗係咧食飯時間，我啊食飽飽，還算可以啦。同埋我走嘅時候咧，人多啲咯。杯飲品係有意外驚喜嘅，不過19蚊啊嚇，同埋裏邊係多保險公司嗰啲人落嚟食嘢嘅，所以咧係幾有港式茶餐廳嘅感覺，嗰種快啲食完快走咧嗰種感覺咧。但係佢又唔係話攞個地拖掃地啊嗰種，冇嘅嚇。
不過價錢就真係幾港式茶餐廳嘅。另外，如果要食魚蛋粉，其實呢間都可以嘅，裝修過，好似冇咗以前嗰種味道咯。同埋個老闆娘唔同以前個人嘅，我都唔敢入去，下次再試。哦，呢度仲有小食添，碗仔翅，到中午咧都熱鬧嘅。平時中午咧，我就喺呢度附近出沒㗎啦。食下中午飯啊，各種啦。有機會咧，逐間試俾大家睇啊嚇。係啊，有電梯。各位觀眾又嚟到傍晚嘅差唔多5點鐘啦。所在位置海珠區。今晚咧就同老婆去食晚飯。我的一天就係咁樣㗎啦。有時候早餐入去下唔同嘅地方食下咁啦嚇。我哋會繼續往前行，喺橋底往右轉去鶴洞大橋底食晚飯嘅。前呢度工業大道北。咁以前咧嗰啲喺廣州啊都有好多廠噶嘛，呢度咧就係廠嘅聚集地咯，即係真係工廠啊！喺呢度咧就全部寫晒嗰啲廠係會有啲咩廠啊嚇，譬如話芯片廠啊、重型機械廠啊、印刷廠啊，東方紅印刷廠好出名啊！呢個我知道係，不過就紙廠嗰邊唔喺呢邊。紙廠或者船廠啦。至今日咧，其實有啲廠啊，喺世界上咧，佢都係排得比較前嘅。譬如造船廠咁，我知道咧，珠江造船廠咧搶咗好多韓國人嘅生意嘅。就係我唔夠肯定係咪第一啦嚇。而家唔叫廣船國際㗎啦，換咗名㗎啦。如果有玩下股票仔嘅咧，就係廣船國際係其中一個神話嚟嘅。最初嘅時候見過2蚊，最高嘅時候炒到80幾係嘛？哇！真係諗起都過癮啊嚇！應該唔夠嗰個即係而家嗰啲新股票咁勁啊嚇！但係以嗰個年代咧，就真係唔叫炒啊！可以去到咁嘅級別咧就好勁啊！講翻船廠啊嚇，好似廣船而家已經搬咗去黃埔嗰邊啦，如果冇記錯嘅話就咁，但係咧都係廣州工業嘅表者嚟嘅。今日呢度咧就變成係大商場啦、住宅區啦，咁啊係啊，變晒住宅㗎啦。其實仲有好多古仔啊喺呢度，包括以前咧，其實最初嗰啲廠喺呢度啊，啲員工咧就喺附近住㗎。譬如話後邊5一新村就係沙苑市場就係咁嚟嘅啦。嗰啲工廠啊，佢喺對面翻工，唔係過嚟呢度翻屋企咯。後尾要搬出去外邊，可能搬到去好遠，甚至乎合併。咁點辦咧？嗰啲員工你叫佢炒咗佢又唔得㗎，因為始終因為第一國企，第二炒要賠錢㗎嘛。咁點辦咧？就可能係會安排一啲班車啊，俾佢翻工。舉個例子，我阿媽就係啦。我阿媽咧以前喺西華路第一樽翻工嘅。所以點解我成日講話我好熟第一樽就係咁解，即係唔係話對住個鏡頭啊攞嚟噏嘅，隨便講嘅。我細個就陪住阿媽翻工，喺第一樽翻工㗎啦。咁都係啲輕工業啦嚇。咁後來咧，佢係要搬嚟石井，佢死啊！點去啊？石井好遠㗎嘛，以當時嚟睇啊嚇。其實而家都唔近。咁點辦咧？佢哋就會固定一個時間做幾班車巴士啊嗰啲因為佢哋朝頭早咧嗰啲車係好快嘅開得，嗰啲司機又熟路啦。朝頭早又冇乜人啦，一路翻到去石井咯。係啊，好威水啊！而家咧就唔使啦，係而家除非有啲好大型嘅廠，可能地鐵都去唔到嘅，譬如話汽車製造業啊，咁佢哋就會去到增城嗰啲啊。咁佢點辦咧？佢就只能係繼續沿用呢套辦法，但係其他咧都係自己坐地鐵算啦。補翻多少錢咁咯？呢啲就係廣州人嘅變革嘅。廠係要搬離市區，
搬走咗之後，點樣令到啲員工繼續開到工咧？就係坐班車。咁啊，而家有地鐵咯。沙苑廣重社區，你一睇就知道咧，以前係工業㗎啦，工業嘅基地嚟嘅。喺呢度一路上去就係鶴洞橋啦，即係過芳村嘅咧，就交通方便好咗。如果唔塞車嘅話咧，其實廣州係好方便嘅啫。佢唔似話其他一啲譬如深圳咁嘅城市，佢每個區分得好散。廣州就唔係嘅，就全部集中埋一齊嘅。譬如話今朝早咁啊，我真係冇咩嘢做啊嘛，洗下車啊，咁啊揸架車過去，其實我都經過呢度嘅，上邊條橋咯。講翻我哋今晚食晚飯嘅地方，呢個餐廳咧，之前阿南哥帶我哋去過嘅，係嗰個成日帶我去食宵夜嗰個人咧。當時咧就去沙苑嗰邊踢波，踢完波咧咁就去食宵夜咯。波就唔踢啦，宵夜就繼續食。呢度啦，沙道路唯一變成咁樣，之前好似爛溶溶咁啊！我哋有一次係開車過，係嚟過一次㗎啦，已經開車過嚟嘅。停車係啊，要佢有停車位㗎嘛，好細，好煩嘅，係啊，個餐廳好細嘅，好多人去食燒鵝㗎咯。咁先食完雞白切雞、豉油雞，跟住晚食燒鵝。廣州人好中意食斬料啊！佢嗰度咧，除咗燒鵝最出名咧，其實海鮮都好出名嘅，我知道。今日睇下可唔可以食得到多啲咯？睇日落啊！哦，喺呢度隱約見到條鶴洞橋啊！同埋睇日落咯，呢幾日啲天氣好神奇，好多雲。鏡頭正前方，大家睇唔到兩個字清心啊！廣州老字號懷舊炭火煲。天板嚟。係啊，係呢度係其中一間喺天板嘅羊肉火鍋店咯。呢度變到好靚咗好多好多喎。前邊呢度又有呢個係食咩啊？食西餐嘅。跟住咧，以前我哋踢波就喺嗰度下邊咯。早茶晚茶。宵夜文創園喎，TIT 文創園喎。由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其實係可以去得到太古倉㗎，真係估唔到啊！喺呢度靚咗好多。哇！呢間餐廳咁靚。係咯，咁靚喎，食包㗎係嘛？可頌。食包啊？可頌咪食包咯，西餐咯或者。係咯。哦，係啊！嗱，其實咧，大家就知道近期係聖誕節咧，因為廣州人都會有啲慶祝嘅，咁去食下西餐應下節咁咯。就係呢度 TIT 文創園。哇！我咪講過以前咧，呢度附近咪好多嗰啲工廠嘅，咁工廠咧會有一樣咩嘢咧，就係叫鍋爐啊！知唔知鍋爐係咩？喺廣州住過或者內地住過應該知。鍋爐咧就係即係一個好難以表達到係咩區，因為工廠咧佢可能要燃燒一啲東西啦，或者要需要一啲動力啦，咁咧就要有鍋爐啦。大概就係咁啦，太細節我講唔出嘅嚇。咁啊，以前有鍋爐咁啊點咧？有煙通，前方咪有煙通咯。呢邊咧就係光大花園，嗰邊咧就係煙通。係啊，啲煙通仲保留住，即係而家梗係唔會仲開個鍋爐啦嚇，但係仲保留住咯。嗰啲文創園啊，咪就係咁咯。喺呢度行下去，又有港車北上，不過佢兩地牌嘅。IT 文創園好出名啊，不過唔係呢度。喺海珠區有兩個 TIT 文創園，我都係今日先知嘅啫。另外一個就勁啦 ，IT 文創園另外一個你知唔知一個世界上最知名嘅社交媒體公司就係 WeChat 啦，係啊，微信就係喺海珠區另外一個地方，真係估唔到。呢度以前係電池廠嚟嘅，原來係咁，真係變化晒喎。我想去嗰個煙通㗎。係啊，行過去望下啦。咁啊，佢當時可能電池廠佢要燃燒一啲東西㗎嘛，咪有啲煙通咯。點餐啊，睇下好新奇啊！我哋覺得嚇。取餐。呢個係咩啊？我有叫個港式臘味飯咁咪撳俾錢咁咯嗬。睇幾錢？數碼扣餐嘅。咧細個時候啊，咁啊即係初中咁上下時間咧，
睇 TVB 啊，日本風情畫啊，成日講啊，日本好多無人售賣機啊，包括女細個都話，究竟無人售賣機係咩嚟嘅咧？咁唔知啊。到近呢10年8年咧，內地就多咗好多啦，即係咩都有啦，賣飯盒嘅又有啦，先頭見到賣咖啡嘅又有啦，都講啲得意啲嘅俾大家睇啊！賣鮮花嘅又有啦，呢度仲係呢個牌子嘅公司喺呢度，一啲設計公司我哋都睇唔明係咩，籃球場添，啲小朋友喺度打籃球，嗰個煙通都仲喺度咯，羽毛球場就唔知喺唔喺度啦。有賣下嗰啲公仔嘅啦，櫻桃小丸子啊，唔係賣食嘅咩？我用翻啲舊嘅廠房嚟改建嘅，佢哋係即係梗係翻新過啦，唔係爛溶溶嗰種感覺咯，幾有趣喎！呢度整到舊鍋爐房，原電池廠鍋爐房就係呢個位置，呢度上去就係嗰座鍋爐嗰個塔喎，變咗小朋友喺度玩嘅地方。廣州都算好㗎啦，即係唔會一次拆晒。廣州咧就保存得好，但係咧就有一位資深的網友咧，就聖誕期間去咗上海玩，佢話確實不能否認地，上海咧保留呢舊嘅建築物咧係比廣州做得更好嘅。咁我相信都係嘅嚇。起碼賣得更多錢先啦，係咪？消費主義都冇問題嘅，我覺得嚇，好過全部炸晒佢，咁然之後唔知隔離做停車場啦，起碼咁樣都好過我先頭講嘅咁咯，就係住宅區。喺度連三角電飯煲、三角五電池、雙魚個乒乓球拍，豐富歷史結晶英金錢。利公民都係廣州。第一幅係乜嘢？未聽過第一幅，後邊嗰啲未聽。紅棉係做糖嘅。亞洲係汽水，下邊嗰兩個。三個五係電池，應該係雙魚係乒乓球，都好出名啊！呢個乒乓球仲有呢個，哇！1921年嘅電筒廠係，咁英金錢仲勁添，12年時嘅工廠，而家就變到咁靚啦。種多啲樹就一定係冇壞處嘅。好似話咧，光大花園嗰陣落成啊，好多人都好擔心。喂，以前咁重工業得唔得㗎？咁咧地產發展商咧就將嗰啲樹木全部保留低，咁起碼有翻啲信心，個環境冇咁污染咯。樹木都生到啦，應該冇事嘅。咁事實上咧證明咗太太身邊咧都有啲人買咗光大花園都賺咗少一筆啦。話雖說回來，都仲有好多地塊係雕空嘅，包括對面呢度啦。但個日落就靚嘅，呢度可能等啲環境評估過到批核咗之後，咁又起啲望住個大橋落鶴洞大橋嘅西餐廳都好啊，又或者小酒吧咁。西餐我哋又唔食啦都係去翻海鮮飯店前邊喺條橋底嘅。咪講過呢度附近好多廠嘅，嗰度睇唔睇到寫住橡膠廠創意園？咁即是話咧，先頭我哋見到個創意園咧，好有可能就係以前嘅橡膠廠又或者係電池廠啦一齊嘅。要呢啲廠咁近咧，第一個就梗係方便啦，方便領導管理啊。其實唔係嘅，有好多佢叫做產業鏈啊。譬如話佢哋比較基礎，可能做啲芯片啊，又或者一啲有色金屬啊，俾過去隔離廠做輕工做電筒各種零配件咁樣㗎。所以當時咧，佢哋係會連埋一片㗎咯，喺埋一齊嘅。原來呢度就係橡膠廠創意園，咁橡膠廠就冇咗啦，變咗創意園。創意園咧租唔出咧，點辦咧？就停車場咯，又或者俾翻佢哋啲輕工嘅職工嚟有個活動中心咁咯。呢度停車係幾錢啊？呢度停車係5蚊一個鐘到底啊！橋底咧就係做啲產業，有少似咩咧？我上次去上水，差唔多咁上下，收車又或者係洗下車咁咯。
呢度咧仲有個宵夜檔添啊，叫流醒，幾醒啦！呢邊咧就停滿車咯。上次我同老婆嚟呢度咧，就喺前邊呢度嘅，就揸車嚟，好似唔知停邊個位嘅。呢邊停車平啊，先頭嗰度5蚊1個鐘喺廣州嚟講，算係比較經濟實惠嘅。今晚喺呢度食晚飯。上湯西洋菜。真係刺激啊！就喺橋底食同埋我邊車來車往咯。老婆話坐呢個位空氣好，食燒鵝係呢個燒鵝好好食嘅。眼花繚亂獨餐牌時間，性價比之王50蚊，我見到最貴一個叫酸菜魚，50蚊一例。仲有冇比50蚊再貴嘅咧？暫時揾唔到。同埋仲有啊，如果中意飲啤酒啊，15蚊3支中純生。再靚啲嘅咁9蚊支咯。炒飯雞雜一應俱全，呢啲咪大排檔風味咯。回味大腸頭啊，燒鵝45蚊一例，呢個可以一試啊！我哋食過幾次嘅。同你嚟之前，同阿南哥嚟過都係食燒鵝嘅。椒絲腐乳通菜啊，不過呢個時候嘅通菜未必係最好。鹹蛋蒸肉餅，全部都係一啲家常小菜啦。豉汁蒸片魚，哇！咁呢邊咧就係、鐵板菜、鐵板黃鱔係嘛？可以試下喎。鐵板墨魚仔，你睇一個餐廳咧，係咪俾啲本地人食嘅咧就知啊？俾遊客咧，佢有張相嘅。咁但係如果俾啲當地人食咧，就相咩啫？一個彩牌咁就係啦。嗱，寫晒字，最緊要有支啤酒。呢個係火鍋啊，鵝煲、羊肉煲都有，或者自選鍋底有。你冇所謂，食粥咯。食粥咯。係啊，琴日先食過粥。咁啊都得。可能都好大兜咯。係啊。叫啲姐煲，好似隔離台嗰啲咁咪得啦。燒鵝好大份嘅喎，上次食過，好巨喎。唔係冇所謂㗎。鐵板做嘅。仲有咁大兜湯，5個人都飲唔晒啊！已經食夾大嘅。仲有個大魚頭添。不過咧就湯盡飲嘅豆腐可以打包嘅，不過芫茜打包唔好。已經食夾大嘅。係抵食夾大件，飲啖湯先。大檔就係有呢個好處。環境就冇乜㗎啦，但係咧味道咧就補救翻，特別有風味的。就唔同話先頭嗰啲西餐廳係食個氛圍嘅。呢個都嚟啦，2個飯啦，唔該。我美極蝦都到埋啦。咁樣嘅喎。炒下嘅。係。燒鵝咧近期食得太多，我話今中午我又食過斬料，咁算啦，怕熱氣嘅。接落嚟試下黃鱔，咁老婆試過啦，佢話係細條嗰種嘅。哇！佢唔係話落好多油咁樣去煮㗎噃，最緊要新鮮，係真係好新鮮。佢啲黃鱔，黃鱔咧唔似我哋平時食到啲黃鱔，好重油啊，好重鹽嗰啲嘅係好味，唔係話唔好味。呢個咧好似清蒸咁。試下個蝦，咁佢唔係嗰種好大嗰種蝦碌，因為收幾隻40蚊嚟㗎，30幾20幾30蚊啊！冇可能用嗰啲好大隻嗰啲大蝦碌㗎嚇。咁啊簡單，批咗個頭，簡單批咗個頭咁咪食咯。同埋點解要落手咧？其實就係筷子工退步啦，跌咗落台面啊，落手剝啦。試下咩味？新鮮嘅嗱，落手剝咧就試到佢係咪新鮮。
你話係咪游水？即使唔係都好啦，都唔係嗰種話擺咗雪櫃擺咗好耐嗰種咯。不過大排檔嚟講咧，真係算清淡呢個。承住我哋廣東人嘅口味啊，我哋都係食得好清淡。我咁想食燒鵝。佢不停喺度講緊我點解唔食燒鵝。嗱個蝦咧有簡單炸過下嘅，就唔係好重手嗰種。又唔係落重油重鹽咯，就係嗰個油咁嘅啫。有老細現撈嘅，嗰度撈上嚟，咁啊信得過。最滿意就係個湯，我飲到第3碗啦，成碗魚頭，第幾碗啊？呢個魚頭？上次去第2碗，第3碗，哇！呢個唔係我咧就食咗好多呢個都好好，甜甜地好家常菜嘅感覺㗎。就係冇食燒鵝嗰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可以食下燒鵝，同埋咧千祈唔好以為好遠，食飽飯再帶大家周圍行下，知道其實後邊就係地鐵站，好近嘅啫。而家已經差唔多6點半，好多人收工啊，餐廳越嚟越多人啊，上座率過半啦已經，有約埋3、5知己過嚟啊，坐喺裏邊嘅又有，親戚朋友生日嘅過嚟食飯又有，呢啲又唔會話消費唔起幾廿蚊個餸咁。嗱，你辛苦打工嘅人，梗係大家都見到啦，中午去食嗰個咁嘅碟頭飯，先唔好講杯嘢飲先，杯嘢飲唔計，都50幾蚊。呢度最貴嗰碟餸都係30幾，嗰啲叫食個快飯咁解嘅啫。呢啲咧就坐低傾下偈，我哋唔傾啫嘛，飲翻杯啤酒仔咁嘅。再夜啲又或者去食個燒烤都得㗎。隔離仲有一間湛江雞，天橋底美食多，我118 598都係附近翻工啊，咁過嚟呢度食晚飯嘅咧。呢度仲有羊肉煲添喎，喺路邊食就最開心嘅。不單如此，仲有一間添，哇！越嚟越多啊！以前咧朋友帶我嚟嗰陣咧係冇咁多嘅。呢個賣酒好隱世嘅，老婆話唔係本地人都唔知，係啊，我都係朋友帶我嚟，我先知道。踢完波咁樣，其實咧個朋友係唔知嘅，佢講佢踢完波咁啊，嗰陣好似冇揸車嚟嘅，喺後邊嗰度踢完波咁啊，去坐地鐵行過，喂肚餓喎，咁啊不如試下佢咯，咁嘅咯。真係隱世嘅，呢度仲有啲舊嘅屋啊！咁啊上邊學拱橋，老婆講緊好闊，梗係闊啦學拱橋。雙向10車道。好闊㗎，好好開啊開車。係啊。但一落到嚟塞車啊。係啊，啲路都係咁嘅，通常咧條橋闊啊，下邊塞咯。一唔係咧就條橋窄嘅下邊都係塞嘅。變曬停車場啦。下邊變咗停車場。因為過去應該係啲學校㗎嘛。喺呢度嗱，即係睇見啦，一直往前行咧就昌崗中路啦，往右轉咧就係工業大道南即係咩啫？再去就係落溪橋㗎啦，再去啊！呢度仲有個招牌寫住3個5虎頭集團，3個5係唔係煙仔嗰3個5喎？不過而家都唔生產㗎啦。虎頭電池。原來呢個文創園啊，電池廠。係啊，電池廠咪就係虎頭㗎咯。仲有邊個得㗎？就係呢度入去啫嘛。而家變咗啲餐廳啊，租出去啊咁咯。大部分，尤其當時嘅輕工業，咁咧喺市區有地喎，西華路都有好多。西華路就電筒廠，係啊，又係變呢啲廠。咁啊租出去咯，租停車場啊，各種咁咯。甚至乎包括以前啊，我都做過國企啊，印刷廠啊。咁啊，我唔係負責印刷嗰部分嘅。咁佢係喺荔灣路有廠㗎，依家都仲有嘅。咁啊，早排經過見到佢哋做咩咧？都唔生產㗎啦，都有少量生產，唔印啊印咩啫？印都養唔起啲人，不如租咗佢嗰個乾手淨腳，就唔再招嗰啲新嘅人入嚟啦。就係咁，係啊。
好多而家國企都係咁嘅，尤其唔係嗰啲好巨型嗰啲集團咧，係行多一個路口。前邊嗰度轉過去嘅。我哋係行對面嘅，咁啊而家行翻過嚟呢度去樂豐廣場行下。咁啊，先頭咧食飯嗰度，大家見到咧廣州啲後生仔一日嘅生活就係咁嘅啦。大多數時間咧都係要去揾找尋美食嘅路上嘅咯，做工還做工。做工還做工，做完工就同3、5知己整係啦，平有平食，貴有貴食。即係你話嗱，譬如中午咁樣，我好似食得貴啲。其實平時咧，因為我想食嗰個魚蛋粉啊，冇鬼咗啊，裝修嘅。如果唔係嘅話咧，食魚蛋粉都10零蚊啫嘛。即係點講咧？即係聯合國認定。嗯，廣州係一個宜居嘅城市，係有道理嘅。平又有平食，貴又有貴食，係嘛？你開選擇多，開部海迪拉克出嚟又得，坐地鐵都得。先喺地鐵都見到又係好多人嘅。即係都係嗰句啊！你嗰個收入最緊要有得俾你揀。係有得揀啊！有平亦都有貴咁啊，最好。我哋都睇過好多講過好多城市，包括你當地人都話：收入咧就差到不得之，要3、4千，消費咧好似深圳咁，咁梗係㗎啦。連鎖式嗰啲咁唔同深圳同深圳一樣價錢，好正常㗎嘛。冇理由深圳賣100蚊，佢連鎖同一個星巴克喺嗰啲最窮嗰啲城市賣3蚊杯，你覺得可唔可能啊？冇可能㗎嘛。廣州居住啊，你揀300蚊都可以住得到。係啦，平啲咁梗係遠啲㗎啦。咁你去到珠江新城，20萬一方。係啦，20萬1平方嘅又有。以為咁1000萬級別嘅又有。咁啊呢啲咧就係廣州年輕人生活的一天。大上又有，係嘛？去到珠江新城，馬上高大上。係。哇！你要傳統嘅老西關。係。前邊咧樂豐廣場咧又有，呢度做咩？廣州塔。哦。嗰個就係。佢講就係呢度要文明行過馬路啊！個事情就係路越闊咧，路兩邊嘅生意就相對差啲嘅。喂，呢條路好闊嘅，你又冇辦法過得到對面喎。咁啊，但係咧，所以咧呢度生意就差啲。又睇樓價嘅好時候啦。大花園300萬唔貴喎。大花園。之前成千嘅喎。就啱先嗰度咯。係啊，86平方。嗰啲係電梯啊。抵喎。300萬8平方。呢啲用案。講1000萬嗰啲係呢個用案，冇正常嘅。1800，哇，好大啊！好大。2梯咁。江南西又有啦，80幾平方。有平有貴。再平啲嗱，你沙苑都有，沙苑裏邊都住得幾舒服嘅。210萬。江南西啊，275萬嘅。其實海珠區啲樓價咧係企得幾硬嘅，佢又唔會話似話去到翻到西關嗰啲咁溶爛咁舊。好高。呢邊啲咧話晒都新淨啲。即係舊嗰啲就2萬零咯啦，2萬7咯。最平你都要沙苑咧，210萬。有大商場得嚟，又有地鐵站多。海珠區其實幾好嘅。如果你話要揀個地方，喺廣州接啊，我哋首選咧一個芳村啦，第二個番禺啦，番禺遠啲，番禺養老好。其實海珠區呢一邊都唔錯嘅，即係西邊，但係你就唔好去到同福西嗰啲好殘好舊啊，南華西嗰啲就真係唔好啊。點解咧？因為啲屋又舊。不過我去過嗱，天黑嘅時候去，我講話天黑，日光日白去咧，人影都冇隻㗎。咁你一路行咧，你係會聽見有人聲，但係啲人又唔知喺邊喎，好有趣啊！南華西嗰邊，之前我拍攝過，有觀眾問點解啊，係啦，我試過一次夜晚喺南華西嗰邊係，我聽見有人喺度得緊餸，但係你唔知個人喺邊嘅咯，好刺激㗎，係啊，邊係唔同嘅，雖然咧條路好闊過唔到去，但起碼有啲人氣啊，又有寵物醫院、美甲中心。哦，即係啲狗狗剪嗰啲毛啊嘛。哦，剪做嗰啲造型啊。
又有新開嘅大商場。呢個係京都，後邊咧就係樂豐廣場，就係五一新村，就係先頭我哋講話嗰啲以前咧重工業啊、工業企業咧嗰啲人咧喺對面嘅宿舍啊，再入去係沙縣市場去啦。咁喺呢度咧就係京東摩，應該係嗰啲京東商城上邊會有嗰啲嘢，呢度都有得賣吧，即係賣下手提電話啊嗰啲咯。但係我哋最中意都係去翻前邊樂豐廣場，又有餐廳啊，又有奶茶鋪啊。深圳好出名嗰啲賣蛋糕嘅牌子咧，嗰度又有㗎，唔使去到天河㗎。周塔係其中一個。如果你講到話喺海珠區最大、最靚、最多潮流鋪頭嘅商場，樂豐廣場應該算係數一數二啦吧。係後邊咪就係光大花園咯。不過樂豐廣場好多餐廳㗎啦。以前係咁樣，我哋成日咧都講話唔好去啲商場裏邊嗰啲餐廳食飯嘅，因為點解咧？佢冇明火。但係樂豐廣場係廣州為數不多係可以明火嘅商場嚟㗎。啊，佢哋當時落成嘅時候咧，就已經係申請咗㗎啦。咁啊，所以咧，即係如果你我係都要喺啲商場食飯咁粵菜咁啊，即係炒個牛河，唔通你攞電磁爐炒咩？傻嘅！樂豐廣場係其中一個選擇。咁佢裏邊都有好多唔同嘅餐廳，而且佢運營商咧係新加坡嚟嘅商場啊嚇，海德新加坡嘅一個牌子嚟嘅。咁裏邊又有大停車場啦，又有日本百貨公司啦，又有壽司郎啦、星美樂啦。落嚟食咩嘅咧？食西餐嘅。喺廣州有幾間西餐廳，即係呢啲又係連鎖式，喺深圳出嚟呢幾間呢啲咁樣嘅咧，其實星美樂咧係唔錯，不過當然價位係會比較高。又有加拿大咖啡店啦，又有奶茶鋪啦，幾間都有嘅，甚至乎牡丹樓都有添。呢個麥當勞好有情調喎，可以係啊，坐喺外邊咁樣食麥當勞都食得唔平凡，其實都係食個氛圍嘅啫嘛，個西餐咯，食蛋糕啊咁嗰啲咁樣咯，簡餐啦，係啊，漂亮飯冇錯啦，係啊，你又知嘅咧，我早就知。大家知唔知咩叫漂亮飯咧？即係味道係一般嘅啊，味道咁又唔知。但係咧個樣就一定要靚咯，同埋食嗰陣要靚咯。商場又係嗰啲辣嘢，我隔離仲有呢個唔算辣嘢，金羊座好出名嘅金羊座。唔係啊，嗰個我知辣啦嘛，雙辣啊嘛。係商場都有呢啲嘅，跟住嗰啲咁嘅咧就見到係嗰啲臭豆腐。係最怕啦。男人都幾犀利。去到邊啊？有奶茶店啊、咖啡店啦，呢邊就商場裏邊咯。嗱，諗唔到都有賣車㗎，一邊係賣內衣嘅，一邊係賣車嘅。呢邊都係賣車，後邊係賣首飾嘅。我哋中意嚟嘅，因為吉之島而唔係呢啲賣車啊、賣珠寶嘅。車有幾好賣車？Smart 就係咁樣嘅。大到鬼。係咯，而家啲 Smart 變到咁大部。國內咧係即係廣州係一個例外嘅，國內咧係好中意揸大車，唔中意揸細車。尤其電車先係啊，電車就係要做大嘅。可唔可以由細到有？冇可能咯。因為個電池有咁大體積㗎嘛，佢密度高嘅話就貴㗎啦嘛。細部，然之後續航又勁。冇可能嘅。即係其實將個特斯拉縮細咗佢得唔得咧？冇可能嘅，係。哇！前邊仲有咩牌子啊？呢個長城啊，嗰個睇唔睇到啊？仲有一喜來合拍。化妝品廣告。呢邊係賣呢啲空氣淨化機咧，隔離仲有賣波鞋嘅添。呢層咧，我哋就見到多翻啲人氣。先樓下嗰個老婆話：喂，今日點解咁淡咧？梗係咧，嗰層賣車唔關事嘅，你日日買車咩？但係食就唔同啦，日日都要食噶嘛。好似我咁朝頭早食完，夜晚又要食。呢一間係啊，呢個啊卡朋啊西餐廳啊。如果有小朋友翻到嚟玩啊，揾個平平地西餐廳食嚟，先樓下嗰個咧就
就俾人影相嘅，都唔係唔好食。但係如果咧要同埋細路仔咧，最好就卡棚啦嚇。不過咧即係疫情一到，佢都收縮經營好多。但係呢個應該係排隊王嚟嘅嚇。今日都係要排隊嘅。小朋友家庭樂最好嘅卡棚西餐廳，我排過啦，排個幾鐘頭都係咁排啦。不過嗰陣疫情啊冇嘢食冇計咧，再次向大家證明啦。廣州咧人咧，就算係抵養慳啲都好啦，喺飲食方面咧，絕對唔會妥協嘅。呢個玩咩啊？我以為工作人員喺度維修機器添。呢度又有一個川菜啊，上隻，好似環境幾好喎。跟住咧就係一個椰子嗰個打火喎。椰子雞煲。我估到呢兩個實有嘅。嗱，前邊就係排隊咯，又係咁樣排隊啦。牛肉火鍋唔知有冇試過？左邊有呢個湯麵，算係咁噶啦呢個。有順德菜咯。順德菜算係唔係？其實商場裏邊咧，我哋去過呢兩個咧，一個就係樂豐廣場，一個就係領展，最好係呢兩間裏邊嗰啲餐廳，即係你係可以睇多兩眼啦咁咯。其他就真係麻煩啲啦嚇。因為嗱一個客家菜都可以啊呢間。請您用餐啦！咁似領展嗰啲嘢嘅。係啊，客家菜不過唔係呢間分店啊，中華廣場嗰間分店啊。之前同一個梅縣嘅女仔啊去食過㗎，不過即係嗰陣喺洗衣店做嗰陣咧，實習生啊，佢都話出品都可以喎，仲有咧佢家族生意咧係做飲食㗎，咁佢都話可以，應該幾好㗎。自助烤肉150，係啊，呢個好似係深圳都有呢個牌子喎，鰻魚炭火烤肉。至於呢個壽司店啊，唔似其他嗰啲回轉壽司，係睇唔到其他人嘅。呢個係半開放式嘅，幾好啊咁。好似喺萬國廣場嗰間都係咁嘅，但係冇咁闊落咯，睇落去。但係今日就唔使排隊啦。啊！我真係估到全部都係呢啲㗎啦，係咪？嗱，嗰邊咪椰咯，嗰邊啊，係咪得？嗰邊咪椰子雞咯。有間粵菜呢個睇住佢開嘅啦，曉月疫情嗰陣開嘅呢個。即係你慢慢留意下商場有啲餸嘅。你都唔使諗話，哇！出嚟上商場睇下有咩食，其實都唔使睇嘅，估都估到係。唔係，仲要咁喎，樂豐廣場已經係做得算比較好嗰個，即係有可以用明火㗎，有啲係不能明火㗎，呢啲係可以明火嘅牛肉火鍋，同埋仲有好多人排隊喎，都係咯，幾多人排隊？呢度仲有飲茶喎，下次嚟試下啦，直落，但係呢度排隊人就少啲啦。哇，超旺呢度，冇錯。一來係有吉之島，二來咧就係因為近地鐵站。而家我發覺商場嗰啲嘢真係太平。上邊嗰啲餐廳啊嚇，真係差唔多，大同小異，個個都都係吉之島合適我哋。多啤梨一盒幾錢啊？50蚊，59蚊，一斤到。山姆啊抵買，但係一買就有一大盒咯。呢啲咧就分開裝。吉之島啲嘢就好企理好齊整嘅，擺得砂糖桔都攞個袋裝住嘅。又或者蘋果呢個咩梨啊？藏烏梨啊，個皮咁得意嘅。14個9一斤。黑媽媽咁嘅喎，西藏自治區林芝士，15蚊一斤。咁啊好貴啊！嗱，呢度有人攞咗一袋兩個，34蚊啊！哇，剩咗34蚊掟。跟住擺翻低咯。俾咗我都擺翻低嘅，即使係新疆呢啲都冇咁貴嘅。一盒呢啲係20蚊啫嘛。呢都係喎，15蚊一斤秋月梨。
哦，呢度仲有河魚米粉賣20蚊啊， 20蚊一箱，抵啊！攞啦，攞冇問題啊，好食啊呢啲，去河源都買唔到上次，係啊2公斤喎，呢啲食到好多餐嘅，係咯，啊攞啊真係攞唔攞啊？攞，嗱個包裝仲要咁靚咁易攞住，好啊， 20蚊啫喎，係4斤，睇下日期。睇下日期咁快買完，諗住再行下睇下嘅，因為太重啦，就買一袋夠，呢啲都唔睇嘅，買嘢飲啊！酸奶係牛奶，拎唔到啊！不過過年又會見到有曲奇餅啊呢啲咯，都有啲禮盒裝嘅。今年過年早啊，仲有1個月左右就過年，梗係啦。豆腐花添，有冇開車嚟啊？今日係冇嘅，我算啦。如果有開車嚟嘅話，就會買隻飯團咯。哦，仲有呢個最中意食嘅啦，唔好買啦。啲8蚊。8蚊哦。如果一日之中咧嚟到呢個時間段先收工咧，咁你又唔係食好多，其實買呢啲三文治係夠飽嘅。你好中意食壽司，咁你咪可以等到佢特價咯。哇！真係要好中意先得咯。話趁住呢幾日暖翻啲，即刻買雪糕食，因為佢杯裝啊嘛，平啊，性價比高。呢啲唔容易用咯。不過吉之島咁旺係有原因，因為鏡頭正前方一直行咧，就已經係地鐵站。咁呢度係8號線啊，我哋翻屋企好方便嘅。8號線一路行去到西村轉，咁啊翻到屋企嘅。所以點解講話廣州最精明一樣嘢就係修建咗咁多地鐵啦。如果唔係嘅話，你叫我嚟呢度，我真係睬你都傻啊！一唔係坐巴士過對面就10號車，翻到去10點鐘前應該都翻得到去嘅咯。近地鐵站，人流量大，又有芝士蛋糕啦，有奶茶店咧，仲有呢間啦。上次去到深圳專程，唔係專程去深圳，係去到深圳專程去皇庭廣場揀嘅超多香港人排隊嘅一個蛋糕店啦。